大家好，我係 Dream11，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下 Sticker 嘅碳板喎。而今集介紹嘅一啲碳板咧，全部都係咧個面咧係有顏色嘅碳板。咁喺介紹 Sticker 嘅碳板之前啦，咁我就介紹下我呢個收藏啦，乒乓收藏啊！嗱，大家見到啦，係一個打乒乓球嘅細路啦。呢啲碗啊、碟啊、羹啊，係70年代我諗之前嘅嘢啦。其實細嗰時我都見到有㗎，而家咧好難見到有啦。咁上邊嘅小朋友啦，打波好趣致啊，係咪個樣？全部係手繪嘅。咁近幾年咧，好多人揾翻啲舊嘅碗碗碟碟嚟儲啊，啲雞公碗咁樣啦。其實呢一個咧都係唔錯嘅收藏嚟嘅。咁早嗰排啦，李寧咧有翻出呢種碗碟嘅喎。咁咧有啲人咧就當佢古董咁賣。咁咧其實大家咧一翻去下邊就知㗎啦。嗱，呢啲唔係寫李寧嘅，咁70年代都未有李寧呢個牌子啦，咁嗰啲一定係新出㗎啦。咁啊曾經啦見過一個呢個茶壺嚟嘅，非常之靚啊。咁我仲有隻羹咧係女仔嘅，但係我今日拆唔到出嚟，係一套嘅。咁咧講完呢個碗碟啦，就擺埋邊先。咁開始講板啦。咁要講 Sticker 嘅碳板咧，一定要由呢支開始講啦。呢支係咩嚟咧？呢支就係 Super Carbon 嘅第一代。Super Carbon 嘅第一代啦，係1978年嘅出品嚟嘅喎。咁當時啦，70年代有3個品牌咧推出咗碳板嘅，一個就係 Butterfly 啦，第二個就係 Nitaco 啦，第三個咧就係 Sticker 啦。咁 Sticker 咧係第一個歐洲品牌推出碳板嘅添。咁呢支 Super Carbon 嘅結構咧就係3+2結構嚟嘅，而且好薄啊。咁面材係胡桃木啦。咁喺70年代嘅一段時間啦 ，Sticker 咧係會打咗呢啲印上去嘅喎。呢啲印係咩咧？就係啦，英文字母咧就代表年份，後邊嘅數字咧代表週數嘅。咁呢支係支日版嘅 Sticker 啦，所以咧就有 JTTA 啦，佢印咗呢個位啦。咁當時咧嘅日版嘅 Sticker 啦係由 Yasaka 代理啦。咁呢個年代咧，佢哋就有啲懶啦，佢直接咧將個 Yasaka 個牌釘咗上呢個瑞典嗰個冰協個 logo 嗰度嘅。咁其實佢應該搣咗佢先釘落去啦。我覺得佢有少少懶啊。咁呢一支咧就係 Sticker 嘅碳板嘅起點啦。咁到咗80年代啦 ，Super Carbon 咧就變咗咁嘅樣喎。咁呢 Super Carbon 啦，個面材啦。就唔係胡桃木啦，只不過係油咗漆嘅普通木面啦。而咧佢 Super Carbon 嗰個字咧係咁多個年代裏邊咧做得最靚一個嚟嘅。嗱，我甩咗油啦，但係咧佢係壓咗落去嘅，係有粒凸感㗎。大家都可能有少少睇到嘅粒凸感啦，因為佢油甩咗都仲喺度啊。咁咧個結構啦就同之前嗰個有少少分別啦，佢厚咗啦，個面材厚咗喎。咁呢支 Super Carbon 啦個面嘅黑色咧係有機會甩嘅喎，因為我見過好多人啦用得耐咗咧就會甩咗嘅，可能嗰時啲膠水揦甩咗佢啦。咁咧呢一支 Super Carbon 雖然話係80年代嘅嘢喎，但係到咗千禧年之後啦，我仲見過一個球員用佢嚟打波嘅喎。咁以佢年齡啦，佢應該咧係唔會擁有一支咁嘅球板嘅。咁我相信咧呢支球板咧係佢教練送俾佢用㗎啦。好好嘅球板啦，個標好吸引啦，金色。咁到咗90年代啦 ，Sticker 推出一支咧，我認為啦係咁多年 Sticker 嘅纖維板裏邊最好用嗰支，佢就係 Graphite Wood 啦。Graphite Wood 啦，咁個結構係同之前嗰支啦大同小異嘅 Super Carbon， 但係點解佢叫做 Graphite Wood 而唔係叫做 Carbon Wood 咧？就因為咧 Graphite 同 Carbon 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喎。Graphite 雖然都係 Carbon 嘅一種啦，但係佢要咧 Carbon 含量咧高過99%咧先可以叫 Graphite 嘅。所以咧佢就叫做 Graphite Wood，就即係佢用咗 Graphite 啦。所以咧呢啲 Graphite 咧係好貴嘅，佢停產咧都係呢個原因 ，Graphite 太貴。咁啦，呢一支球板啦，特點除咗 Graphite 之外啦，就係個面其實咧有層金屬漆嘅喎。咁咧其實咧同年代啦，佢有一個好朋友嘅，但係佢唔係一支 Carbon 球板，佢咧就係 Metal Wood 啦。Metal Wood 咧都係個面上邊咧有層金屬漆嘅。咁其實咧，如果咧齋睇相啦，兩支分開咧，
好難分辨到邊支打邊支嘅喎，因為咧手柄個拼花一樣啦，而上邊嘅油漆啦，如果分開睇，其實好難分辨到佢嘅深淺色啦。佢而家拼埋睇就知道深淺色啦，同埋相片有時影到有色差咁樣啦，所以好難分嘅。如果甩咗兩個字，又唔俾側邊俾人睇嘅話咧，咁就好難分辨到兩支球板噶啦。咁我啦之前咧就講過啦 ，Butterfly 支格林卡係有金屬漆木面噶嘛，咁點解 Sticker 嗰支就冇犯規，而 Butterfly 嗰支就犯咗規咧？咁大家睇埋啲啦 ，Sticker 呢支就算上咗金屬漆，都係見到木紋嘅，我哋可以肯定佢嘅面材係木材啦。咁第二啦，佢個邊係冇包到嘅喎，咁即係我哋睇到結構，佢冇違規啦。咁所以咧 ，Sticker 呢支就得 ，Butterfly 嗰支咧就犯咗規啦。咁喺呢件事裏邊啦，我哋可以好肯定地知道。Sticker 了解呢條 ITTF 嘅條例咧，係比 Butterfly 咧更加深、更加透徹嘅。咁就到咗2000年打後啦 ，Sticker 咧出咗一支叫做 Carbon 7.6嘅物體喎，但係咧我就揾唔到嗰支出嚟，我唔知我等咗去邊，咁咧就揾支 Sense 7.6嚟頂住先啦。咁當時7.6啦。Sticker 咧係帶咗啲新嘅嘢入嚟喎，係咩咧？佢就係咧將一啲碳啦就磨咗做粉，跟住咧就擺咗落個木嘅層嘅結合劑裏邊，就加咗落去。所以咧我哋咧係唔係太睇到咧佢裏邊咧係有冇碳喺度嘅，咁亦都帶嚟一個更加柔和嘅手感啦。咁其實咧當時啦 Carbon 7.6啦係一支咧好多人用嘅球板嚟喎。我記得啦，當時我去一個香港嘅老牌嘅器材店啦。企咗喺度睇人買板，好多咧都係買呢支球板嘅。咁當時因為佢比較貴啦，所以冇錢買，所以我咧都係當時係冇買嚟用嘅。咁亦都啦，近幾年啦，因為個波轉咗做呢個40 plus 啦，咁又轉咗一個材料啦，咁打起上嚟咧，可能咧要啲球板力度大啲先打到啦。咁有啲人就問Sticker 用咩球板好啊？有好多人咧都會介紹 Clipper 俾人用嘅。咁其實用得 Clipper 點解唔用 Carbon 7.6咧 ？Carbon 7.6明明係比 Clipper 更加剛性嘅一支球板，亦都好食波啊！咁我諗打大球打而家個波應該係好 OK 一支球板嚟嘅。咁大家聽到呢段嘢之後咧，唔知大家會唔會抄翻自己支7.6出嚟試試打大球，睇下佢真係得唔得咧？咁過咗幾年啦 ，Sticker 推出咗一支咧納米炭王喎。咁當時咧，納米呢個概念咧，真係被炒到熱騰騰啊！所以咧 ，Sticker 都乘機啦，都推出呢啲納米嘅嘢啦。咁當時嘅納米炭王呢支球板啦，我記得非常之貴嘅買得，我記得係900幾，挨近成1000蚊添嘅。咁佢裏邊咧就號稱係用咗納米炭嘅嘢啦。嗱，大家睇睇喎，佢真係咧其實都做得好細下㗎，中間嗰層咧唔係一層嚟嘅喎，係3層嚟嘅喎。所以呢支球板咧真係唔知數埋咧有幾多層啦。大家都睇到啦，其實我哋係睇唔到佢有碳層噶啦，又係即係佢啲納米炭啊，即係納米度我哋睇唔到啦。咁呢支球板啦，我當時咧買支中直嚟用嘅喎，但好不幸啦，有一次咧我打波時打正手時，塊板撞咗落牆度，因為咧打波嘅地方太窄，再撞咗落牆啦。咁樣撞到咧塊板咧開咗層喎，咁我發現啦，開咗層之後咧，佢裏邊啲結合劑咧係白色嘅喎。咁真係斷定唔到啊！佢啲納米碳層啊係啲咩嚟啊？因為明明碳應該係黑色嘅嘛，點解會係白色嘅咧？究竟啲膠水係咩嚟咧？咁呢支球板啦，其實係一支好板嚟嘅，但係而家用翻咧，可能嫌佢腍咗少少噶啦。咁當時啦，呢支球板咧都紅過一陣嘅，但紅嘅時間比較短，所以咧用嘅朋友咧都可能唔係太多嘅啫，因為佢紅嘅時間實在係太短啦。咁講開 Sticker 嘅碳板，就一定要講呢支當紅炸子雞啦 ，Cybershape。咁 Cybershape 啦，呢支球板啦係出俾呢個瑞典嘅球員 Truls 用㗎啦。咁當時佢喺世乒賽度用呢支球板，令到大家眼前一亮，被佢嘅特別外形深深吸引啊！呢支球板咧係一支幾好嘅球板嚟嘅，咁佢打出嚟嘅力度都幾好啦，咁個剛性都幾好嘅。咁咧最大問題就係咧，咁由於佢重心比較偏前啦，板型比較大啦，如果黐起膠上嚟咧，
成塊板咧就聚得好緊要啦。如果手臂力量比較細嘅人咧，用起上嚟咧，可能咧會比較吃力啲嘅。咁 Truth 打波啦，可能大家都好有印象啦。雖然咧佢出咗嚟世界賽唔係好長時間啫，咁佢個慶祝動作啦非常之特別啦。咁咧同埋咧佢有一個壞習慣喎，就好中意掟板啦。咁唔知係呢支 sticker 球板佢覺得唔好用啦，定係佢特別好掟啦，所以佢中意掟佢啦。咁一點咧，我想同大家討論嘅喎，呢度就係 Truth 嘅一個技術啦，就係佢雙手打個反手啦。咁其實咧喺呢個球例裏邊啦，喺 2.5 definitions 裏邊咧就有3條有關呢樣嘢嘅喎。咁就係 2.5.5 啦 ，the racket hand is the hand carrying the racket。咁 2.5.6 咧 ，the free hand is the hand not carry the racket。The free arms is the arms of the free hand。咁大家有冇記得啦 ？Truth 咧打個反手嗰時啦，有時咧會雙手屋板㗎，咁會造成咧佢冇咗個 free hand 嘅喎。咁喺 2.5.7 裏邊啦，咁係講到明啦，係用個 racket 啦，揸喺手裏邊，個 hand 係單數嚟嘅，唔係 hands 喎，係要有 racket hand 同埋 free hand 嘅分別啦，咁先係一個擊球嚟啦。咁咧，所以我覺得咧，佢呢個擊球咧係唔合法嘅。但係咧睇咗咁多次比賽啦，當佢用呢板嗰時咧，都冇球證去 challenge 佢喎。咁大家對呢樣嘢有乜嘢嘅意見咧？咁不妨留言講一講啦。講翻呢塊板先。咁其實 Cybershape 呢塊板咧真係幾吸引嘅，你睇下個張幾型。咁啦，其實 Cybershape 咧係 sticker 帶咗一啲新嘅思維啦去呢個球板界嘅。咁可能啦，佢一段長時間啦嘅球板啦，都俾 Butterfly 壓住嚟打啦，因為佢做嘅纖維球板咧，確實係唔夠 Butterfly 好嘅，咁所以佢就諗咗一個新嘅版型啦，嚟到諗住突圍而出，咁佢最終都成功咗啦，真係一條幾好嘅橋嚟嘅。其實我依然覺得啦 ，sticker 嘅球板咧咁多年咧，纖維球板啊，最好咧就係 Graphite Wood 嘅，用過佢咧都會對佢有好深嘅印象。係一支非常好球板，有食波又好力，真係一支好球板，真係好想佢復刻出嚟啊！呢支球板，咁再等埋一個第一代嘅 Super Carbon 出嚟，咁咧我就係覺得啦，呢3支球板啦就好能夠代表3個年代唔同嘅 sticker 嘅纖維球板啦。咁呢一支啦就係70年代嘅啦，呢一支就90年代嘅啦。咁呢一支咧就係而家㗎啦。咁喺唔同嘅 generation sticker 咧都有新嘅思維，推出好嘅球板。咁希望啦 Cybershape 之後佢再接再厲，有更多更好更新嘅 idea 加落球板度，令到我哋咧有更多好嘅球板用啦。大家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同留言俾我啦。特別咧係想同大家討論下呢個 Truth 嘅雙手反手啊，究竟佢係咪合唔合法咧？同埋咧講咗咁多代嘅 sticker 嘅碳素球板啦，唔知大家用過邊支，有邊支對大家有深嘅印象咧，都可以不妨留言俾我，分享一下你嘅故仔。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下集見，拜拜。